同學仔今日做小數份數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要將份數變成小數，咁我哋咧先呢度睇下咯。24有125分之91，寫翻個小數點先，咁將大份數寫過嚟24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咧125咧係分母，我哋冇一個叫125分位啊，咁所以我哋要將125乘咗8，就會變成1000，咁就可以填落千分位咯。嗱，125乘8變1000，咁呢度下面乘8，上面都要乘8。91乘8就變咗728，咁所以喺千分位呢度填翻728，咁就完成啦。24.728，咁就做完咗咯。嗱，再嚟21有250分之11，嗱，我哋咧又先寫翻個小數點，將21填過嚟啦。嗱，好啦，250分位呢度冇啊，咁所以就唔該乘4變成1000，跟住上面都乘4，咁所以11乘4變咗44。嗱，我哋咧喺千分位填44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個嘅十分位冇嘢啊，填翻個0先，咁就搞掂啦。21.044，咁就完成。好，到呢度啦，89有500分之301，嗱，先寫小數點，跟住將89寫翻過嚟啦。嗱，跟住500咧，呢度冇個叫做500分位啦，咁所以唔該乘2變成1000，跟住分子都要乘2啦。嗱，而家就變成1000分之602，咁啊1000份呢度寫翻602，咁就完成89.602，咁就 OK 咯。嗱，又可以睇下呢個表咯，我整咗之前俾你，你咪睇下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